巴士對決，背包少女舌戰坐地阿婆。喂，我大聲講到我話要落車，你可唔可以？我而家報緊警。喂，話落車啫，唔使咁激動啩。據了解，事發係215X 啟田商場站，網民發帖話懷疑背包少女想落車，期間同阿婆發生肢體碰撞，阿婆不滿，於是坐地抗議。阿婆仲叫司機唔好開門俾個女仔走添。你唔好開門俾佢落車啊！唔係我當你同佢同謀㗎。正當全車乘客一臉無奈之際，阿婆就話要去醫院，仲打電話報警添。我而家要去醫院，我而家坐緊架巴士，有個人落車拱跌咗我落地下，我而家撞親個頭，覺得暈，睇唔到嘢。網民對事件反應都幾兩極，有人就覺得阿婆撞到個頭睇唔到嘢都仲報到警，都算幾好中氣啦。亦都有人戥個女仔唔抵，覺得後生女做咩都係錯。不過亦都有心水清嘅網民話條片冇頭冇尾，真係唔知邊個啱啦。計我話最慘都係班乘客，都唔知搞幾耐先返到屋企啦。